位同學早晨，我係黃姑娘。今日開始，我哋會推行一個叫做全校提升學生溝通能力嘅計劃，會邀請所有同學參與，目的係鼓勵同學喺學校唔同嘅情景多啲主動溝通。而單元一嘅目標就係想同學主動提出要求啦。當同學有想要嘅物件，或者想進行一啲活動，都可以用說話嚟到表達嘅喎。當我哋有嘢想知，亦都可以主動發問嘅。喺呢個計劃裏面，當同學適當咁表達之後，教職員就會獎一粒星星俾你，貼喺衫度。返到課室呢，就可以聽班主任嘅安排，貼落呢張計劃海報度㗎喇。喺單元最後一個星期呢，每位同學都會有一本記錄簿。同學做到目標就可以有一張公仔貼紙。單元結束之後呢，同學就可以按貼紙數量換取獎品㗎喇。呢個時候，我哋一齊睇下示範影片先啦。小息嘅時候，咦，胡 Sir 啊，我想要水樽。好好喎，你又同我講要水樽。嗱，做得好，獎粒星星俾你啊！胡 Sir 啊，我可唔可以要水樽啊？好好喎，你有問到我攞水樽。嗱，做得好，獎粒星星俾你啊！多謝。咦，胡 Sir 啊，我個水樽喺邊度啊？好好喎，你揾唔到個水樽，你有問我，獎一粒星星俾你先。多謝。你個水樽喺書包櫃嗰度啊？哦。上堂嘅時候，咩事啊？胡 Sir 教我做。好好喎，唔識做有同我講。做得好，獎張貼紙俾你先。嗱，呢度你睇下斷針指住啲乜嘢先啦。咩事啊？胡 Sir 可唔可以教我做呢條啊？哇，好好喎，唔識做有問過我點樣做喎。獎張貼紙俾你先。多謝。呢條你睇下長針藍色指住啲乜嘢啊？正一，你過一過嚟啊！落堂嘅時候，唔該，你幫我攞俾陳老師啊。胡 Sir 啊，邊個陳老師啊？好好喎，你唔知攞俾邊個？有問我。獎粒星星俾你啊！多謝。唔該，你幫我攞俾陳巧琳老師。哦，我知道啦。好，唔該晒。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，而家老師同同學可以練習下表達要求嘅句式，希望各位同學都多啲主動表達啦。各位同學，大家仲記唔記得全校